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退休在灣區嘅阿 Ben 啊。咁其實隨住房地產嘅政策啦，咁多年以嚟咧，我哋清楚認知到樓係攞嚟住嘅，唔係攞嚟炒嘅。咁其實大灣區嘅房產咧，都已經失去咗佢原本華麗嘅外衣，就係我哋投資啦、炒樓啦，攞嚟賺錢嘅一個屬性啦。回歸翻佢最基礎嘅一個功能，就係攞嚟住嘅。咁我哋咁多個朋友仔咧，仲會唔會為我哋大灣區退休之後攞嚟住嘅房產咧，攞嚟埋單咧？咁其實咧，樓咧攞嚟住嘅情況下咧，同我哋以前攞嚟投資嚟講咧，選擇嘅點有咩唔同咧？阿 Ben 今日咧，以下係阿 Ben 嘅個人觀點啦。首先，以前咧李嘉誠話過咧，買樓最緊要嘅咧就係地段。咁其實咧嗰個係喺於再投資嘅方向啊。其實依家咧喺嚟住嘅情況下咧，阿 Ben 反而覺得地段唔係話最核心嘅優勢啦。點解咧？因為其實無論你喺珠海嘅東區、西區或者斗門區居住都好啦，或者係我哋中山嘅坦洲、石岐或者東區居住都好咧，其實依家好多隨住國外人士翻到嚟我哋嘅中山、珠海、大灣區居住之後咧，其實好多嘅一啲咁嘅小區咧，佢都有業主巴士咧，直接翻到我哋嘅香港、澳門、太子、荃灣等嘅一啲地方嘅。其實如果你真係退休之後，可能係隔到3到5個月嘅時間，你先會話翻一趟香港嘅情況下咧，其實無論你喺邊個地方出發翻到香港咧，可能係2個月嘅時間，你先同其他人咧差咗半個鐘嘅時間，所以上咧時間成本咧就唔會話特別重要。咁反而依家我哋真係退休買嚟住，或者甚至係平時我哋度假情況下咧，咁樓到底有啲咩重點咧係值得我哋去關注咧？咁阿 Ben 咧個人覺得咧就係從幾方面去入手。首先咧最重要、重中之重咧就係我哋樓下嘅一啲商業配套啦。因為畢竟你退休之後咧，有啲朋友仔中意烹飪嘅又好啦，唔中意烹飪嘅又好咧，最基礎樓下起碼可以滿足到你日常嘅嗰啲生活嘅需求，類似於我哋生活用品嘅一啲購買啊，或者我哋粥粉麵飯呢啲攤位咧，可以幫我哋提供到嘅一個餐飲啊，同埋咧一啲咁茶餐廳之類咧，我阿 Ben 反而覺得係呢一啲先係最重要嘅嘢，因為畢竟呢樣嘢係最貼近我哋嘅生活嘅，平時我哋都係可以享受到嘅嘢。咁除咗呢個即係樓下嘅一啲商鋪啦，比較方便我哋生活嘅商鋪之外咧，仲要有嘅就係一個醫療嘅一個條件啦。因為畢竟咧，其實好多咧，即係我哋唔講話希望大家，當然啦 Ben 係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嘅，但係咧，萬一有咩頭暈身㷫嘅情況下咧，都係希望醫院就喺身邊啦，係咪先？唔會話走太遠啦，個情況咧，可以保障到我哋個人一個身體安全啦，咁樣先係比較重要嘅嘢。咁所以咧，阿 Ben 覺得咧，醫院咧其實唔係話需要好遠啊，可能係3到5分鐘嘅左右嗰個時間可以去到醫院咧，其實咧都係可以保障到我哋日常嘅一個身體安全啦。咁同埋咧，除咗醫院之外咧，咁如果係想升級下自己嘅一個消費咧，即係比如啊，真係想過嚟享受情況下咧，咁我哋周邊比如話3到7公里左右咧，即係揸車5到10分鐘左右嗰個時間咧，可以到一啲大型嘅商場咧，阿 Ben 都係覺得呢一個樓盤係唔錯嘅，因為畢竟咧平時除咗日常一個消費之外咧，咁可能你平時都中意出去啊，同人哋朋友聚下餐啊、飲飲食食啊呢啲嘢係咪先？同埋咧平時可以按下摩啊，咁呢啲咧都係可以對自己嗰一個退休生活咧達到更加高嘅一個追求啦。咁所以咧，阿 Ben 咧除咗以上嘅一啲情況之後咧，仲要考慮翻咧另外幾個點就係關於成個小區嘅一個花園啦、物業啦，包括戶型同朝向等問題。喺呢3個點入面咧，阿 Ben 覺得最重要係咩咧？唔係花園，亦都唔係物業，最重要咧係一個戶型同埋朝向。因為畢竟咧，我哋退休之後咧會長期喺呢間房入面咧去居住，咁一間房嘅採光、通風等問題咧係成為我哋日常居住得舒唔舒服最大嘅一個點啦。咁除咗戶型朝向之後咧，第二就到物業啦。因為咧，如果一個物業唔好嘅情況下咧，會好影響你喺成個小區嘅一個居住感啦、體驗感啦。咁如果日常即係樓上樓下鄰里之間嘅一個拗撬啦，包括小區嘅一個環境啊，同埋乾唔乾淨、企唔企理嘅問題咧，都係去物業去決定嘅。咁包括咧，如果你係遇到啲唔好嘅物業嘅情況下咧，你落樓咧好多嘢都享受唔到啦，係咪先？因為佢物業管理得唔好啊，樓下嘅商鋪咧都會有怨言嘅。再包括翻，如果物業唔好咧，好多嘢咧你係第一時間係揾唔到佢去處理嘅。咁最後就係一個花園啊，因為畢竟咧，如果你喺呢邊居住情況下咧，咁食完飯啊，或者係落樓散下步，你都要需要有一個地方去提供到俾你嘅。咁所以咧，小區花園咧就係放喺第3個點啊。咁綜合以上所述咧，阿 Ben 想介紹樓盤咧，今日我哋嚟到我哋第一集就係我哋嘅一個長富勝地啊。因為點解長勝富地？因為點解咧？
因為第一呢一個盤咧，佢已經係現樓狀態啦，同埋咧可以睇到翻咧，我哋兩邊嘅一個商鋪咧。兩邊個商鋪咧都已經係完全開晒業啦，同埋咧生活配套嚟講係比較方便嘅。落樓咧，你可以有粥粉麵蛋等一啲好基礎嘅攤位啦，同埋咧藥房啦，各方面嘅嘢啦，都係已經開業晒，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喺呢邊嘅你個真係退休之後咧，你個生活享受咧係其實唔會話比我哋香港要差嘅。同時啦，你嘅消費降級咗之後咧，你嘅生活體驗感係提升咗好多嘅。咁同埋咧，呢個小區咧，我哋嘅旁邊咧就係我哋嘅中西結合醫院啊。平時有啲咩頭暈身㷫咧，真係喺行路落樓行路2分鐘咧，你就可以行到過去嘅。所以你個生活嘅一個叫安全保障咧，都係得到一定嘅保障嘅嚇。咁對於呢一個項目咧，我哋依家話不囉嗦咧，直接去睇睇咧佢入面嘅花園先。OK 啦，我哋依家咧其實已經在於我哋小區嘅一個花園嘅位置啦。咁其實呢個就係大門口啦。呢個小區咧其實並唔係好大，可以見到一共咧係4棟樓嘅一個設計啦。咁小區咧就唔算好大嘅，但係咧如果小區業主你真係喺呢邊退休嚟居住嘅情況下咧，日頭食完飯啊散下步咧，呢啲咁基礎需求咧仲係可以滿足到嘅。咁同時候咧呢個小區咧都已經交付咗一個3年左右嘅一個時間啦。可以見到佢個小區咧無論係花園啊同埋一啲衞生嚟講咧都係處理得比較好嘅。同時咧我哋都有問過一下呢一個小區嘅業主啦，同我哋反映翻咧，其實呢個小區咧嘅物業咧都係比較負責㗎。咁平時關於一啲咁嘅小問題咧，物業咧都係可以幫你去處理到嘅。甚至係有一個事例係發生喺呢個小區業主身上咧，佢係曾經有一次屋企人咧有急住唔舒服情況下咧，佢聯繫咗小區物業咧，小區物業係從上面即係從樓上直接扶住老人家落翻嚟呢邊咧，直接送上嗰個醫護車嘅。咁 OK 啦，咁我哋呢個小區花園咧，我哋已經睇晒啦。我哋而家直接上翻去睇翻佢最後嘅戶型同埋我哋嘅朝向。OK 啦，我哋已經嚟到咗呢個示範單位啦。咁首先我睇翻一個大少少嘅，佢依家目前剩餘嘅2種戶型咧都係4房嘅設計啊。咁我依家呢一個咧就係96方嘅3+1戶型啊，同另外一間都好咧，都係入門口咧先贈送咗其中一間房嘅。同埋呢個戶型有一個特點係咩咧？01單位咧，佢門口咧贈送多咗一個即係放鞋嘅位置嚇。咁睇翻我哋屋企嘅一個戶型先，我中意佢呢個戶型嘅每間房都好實用啊。首先睇翻我哋嘅左手邊係佢第一間房，係比較長方形嘅房，但係咧佢個開間咧都去到2米嘅，所以擺床咧完全冇問題嘅啊。然之後入翻嚟就係我哋一個餐客廳嘅一個位置啊。我哋嘅餐廳咧，依家咧佢擺咗一張長形嘅4人台咧，其實睇翻個空間咧，其實係咁係夠嘅。即係如果你平時招呼下朋友咁樣咧，嚟到呢間客廳咧，佢都唔即係呢個餐廳咧，佢都唔會話好逼嘅感覺。同埋咧，佢依家咧呢個廚房係一個 L 字形嘅一個廚房啦，幫你留翻低一個單開門嘅冰箱位啦，同埋咧贈送咗一個廚房3件套嘅，都係有晒嘅。然之後咧，佢廚房呢個位置咧，仲係有多咗一個生活露台嘅。咁平時你晾下衫啊，或者洗衣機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就唔會影響翻你喺自己一個客廳咧一個觀，即係睇翻外面風景嗰個感覺啦。係。咁我哋睇完我哋嘅廚房部分咧，睇翻我哋客廳咧，我哋嘅客廳開間咧會比翻我哋嘅餐廳開間咧會闊出咗大約80公分嘅一個闊度咧，可以睇到我哋依家喺度。如果你感受下呢度呢個客廳開間，其實係比市面上好多4房嘅客廳開間咧要闊好多嘅。同埋咧，我哋依家呢個戶型咧係現樓狀態啊。我哋依家身處5樓嘅位置咧，東南朝向，可以睇一下。佢客廳嘅採光係好好嘅，係完全唔會話覺得好暗啦呢個採光。同埋咧，因為咧佢依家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坦洲市中心位置啦。咁其實佢周邊嘅樓咧即係一個起嘅年份都係比較耐啦。然之後咧，以前嘅樓大家都知道唔會話好高咧，所以喺度聽到咧個風聲係好大，因為佢周邊嘅嗰啲樓唔會好高咧，唔會話有特別大嘅阻擋啊。同埋喺呢度住咧，真係冬暖夏涼啊！我哋依家喺冬天嘅情況下，日頭喺度曬陽光，成間屋嘅即係溫度嚟講咧係比較舒適嘅嚇。咁睇翻我哋嘅第一個公共衛生間嘅部分啦。呢個公共衛生間咧，佢係新裝修嘅，咁到時交樓都係同樣嘅。我好中意佢呢個裝修係咩？在於佢嗰個成個衛生間嘅即係嗰個闊度係比較高嘅，係啊。同埋呢個係第2間房啦。呢間房咧，佢佈建咧都係陽台佈建嘅，但係到時咧交樓咧都係同依家係差唔多，只係冇咗呢啲櫃啊或者呢啲部分家私榻米都需要自己做。但係咧佢呢個闊度咧係真係好足夠嘅。呢一間客房咧係我
呢個4間房中最中意嘅一客房啦，你睇一諗，完全冇飄台，完全係冇飄台一個位置啊！所以咧喺呢度放張應該係1.5米個床咧，我哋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包括喺呢個房間咧嗰個位置咧仲可以做多一排衣櫃嘅，係啊。然之後咧，佢呢個冇飄台位置咧，佢成間屋嘅採光咧都會多好多啊！所以即使我哋試下關燈，可以日頭個採光係真係同開燈係冇乜分別嘅，係咪啫？超級靚仔，呢個真係。睇翻我哋主人房部分，咁我哋主人房咧都係一個套間嚟嘅嚇，都係一個套房，冇唔好諗佢90幾方製造咗一位4房，佢係4房2衛一個設計啦。主人房有個套間嘅，同埋主人房個衞生間咧開間都夠足。然之後咧，咁當然佢主人房咧同樣都同我啱啱隔離嗰間房一樣咧，做我最中意嘅設計，佢冇任何飄台嘅，完全冇飄窗嘅位置啊，完全冇浪費嘅部分。呢一部分咧，即係我而家所企嘅位置呢一邊咧，全部屬於贈送嘅嚇。咁呢個闊度夠晒啦，做3邊落床啦，同埋呢邊做埋一排嘅櫃咧，都係足夠嘅。咁我哋而家睇完呢一個單位之後咧，我哋去睇埋另外一個細小嘅單位。我哋啱啱睇完咧，攝影師身後面嗰個96方嘅4房咧，我哋依家嚟睇套咧93方南北通嘅4房嚇。佢呢個戶型咧，同樣咧係贈送咗入戶嘅第一間房間啦，同埋呢個戶型咧，一陣間我哋入到去咧會發現咧，呢個餐廳部分會比較細嘅。但係我睇翻戶型圖咧，其實依家呢個廚房咧，呢一個位置係可以剝咗佢嘅，我哋可以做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啦，即係類似依家第4代住宅嗰種推拉式嘅。需要嗰時就全封閉，唔需要嗰時就半開放式啊。門口咧都贈送咗一個入戶花園仔嚇。一入門口咧，右邊係贈送嘅第一間房間咧，哇！佢呢個小區真係好正，即係每一個房間咧都係我室入面咧方方正正嘅房間，唔會話好細間，即係擺唔到床啊，呢啲都唔會嘅。咁同埋睇翻個客廳咧，同啱啱嗰隻客廳開間差唔多咧，都有我諗都有1、2、3、4。3.8米係冇問題啦，呢個客廳開間都係3.8米冇問題嘅。咁佢呢個主露台咧就係望翻我哋嗰個西北向嘅。不過你可以睇翻咧對面嘅咧係我哋嗰個咩花園我唔記得，但係咧可以講咧就係佢已經好多年啦。咁咧目前咧佢都唔會話再加建啦。咁所以你依家就算喺5樓情況下咧望出去咧，佢嗰個景觀咧都唔會話特別差。好似依家我身在嘅呢一套咧，依家搞緊特價咧85萬左右就有交易啦，85萬嚇係總價，85萬有交易啦。咁餐廳嘅位置咧就係嗰個東南朝向嘅，可以望到依家大約係中午12點嘅時間，佢陽光咧都係曬到呢度嘅。咁下午就嗰邊曬啦，日頭就呢邊曬，但係都唔會話直接曬正嘅廳，所以唔會話好熱。同埋呢個咧就係交樓標準嚟嘅，可以見到佢呢個發展商其實都好用心嘅，包括呢啲咁嘅推拉門咧都做咗阻尼同埋隔音嘅。咁如果自己改動嘅情況下咧，只需要將呢個牆剝咗佢，咁成個客廳咧個採光同埋通風會更加之好啊，同埋個空間感會更加十足。咁佢93平方嘅廚房咧做咗一個 L 字形嘅一個設計啊，呢度咧其實可以買一個細型少少嘅雙開門冰箱都係冇問題，都係擺到嘅。咁廚房嘅正常3件套咧都係做好晒俾你啦，同埋咧呢啲櫃咧都係做好晒俾你嘅嚇，全部係有齊晒嘅。咁咧我哋棟嘅區域睇完咧，我哋睇一睇我哋嘅正區。咁正區咧一樣咧，佢個裝修標準同啱啱嗰個戶型係差唔多嘅，廚房啊、衛生間呢啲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同埋瓷磚上牆啊、防水都幫你做得好嘅。同埋呢個發展商咧，佢依家全部係現樓狀態啦嚇。咁咧你可以見到咧，佢所有嘅質量咧都係唔錯嘅。我依家咧呢一套樓嚟講咧，佢依家係買一套就裝一套，到時候咧係可以保障到你買即係收嘅嗰套樓係冇人住過嘅嚇。同樣都係呢個朝向啦，東南朝向啦，日頭啊，佢呢度咧係冇飄窗啊，採光都係好靚仔。咁啊睇翻佢嘅主人房部分啦，佢個主人房部分咧就會比啱啱我哋96方嘅戶型咧個主人房會細翻少少，因為畢竟咧佢個洗手間部分咧做得比較大嘅啊。但係咧呢個可以改動嘅，一陣間我哋可以出翻外邊咧，可以再同大家講啦。咁同埋咧，佢呢度咧擺翻個雙開2米嘅大床啊，3邊落牆都係冇問題嘅。喺呢排做翻一排嘅衣櫃咧，阿 Ben 咧今日咧帶大家睇咗呢兩個戶型咧，其實阿 Ben 嘅角度嚟講咧係覺得呢兩個戶型都係唔錯嘅。事關咧90零方做到4房之後咧，仲要係戶型方方正正，每間房間都好大。同埋咧覺得個廳唔夠大嘅朋友仔咧，呢個缺點咧都可以剝咗呢個廚房之後咧做半開放式嘅廚房都可以解決同樣呢啲問題啦。咁仲有嘅就係咧呢一個盤咧，無論係從價錢嚟講，包括周邊配套嚟講咧，亦都比較合適過我嘅朋友仔移居退休之後嘅一個生活啦。咁同時咧，呢一個盤咧，目前咧搞緊政策咧，就係5萬蚊首期就可以攞低啦。如果感興趣嘅朋友仔喺左上角咧有阿 Ben 嘅聯絡方咧識啦，你可以直接打電話俾阿 Ben，阿 Ben 可以發更加多嘅詳細資料俾你，亦或者帶你實地睇樓啦。咁
今期節目係差唔多啦。如果感興趣嘅朋友仔咧，想揾更加多喺大灣區退休合適港人居住嘅話，佢記得持續關注阿 Ben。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到此為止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